咁啊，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題目咧，就係在這城市中作被愛呼召嘅教會。咁咧啱啱咧，其實頭先報告裏邊咧有講到屬靈爭戰噶嘛。咁咧屬靈爭戰咧其實係好真實嘅。咁我記得咧，因為我而家喺神學院喺神召神學院裏邊咧讀緊書。咁啊上兩個 Sam 咧我記得咧就係上緊一個關於屬靈爭戰嘅課題。咁啊個功課咧就係研究咩屬靈爭戰啦。咁咧我喺度諗啊，喺香港裏邊咧，咁我就做一個功課個 presentation 係咁樣嘅。咁啊，我覺得咧。香港屬靈爭戰會講到一樣嘢就係講鬼噶嘛，咁啊喺耶穌裏邊講鬼啊，講啲邪靈啊嘛，咁咧我成日喺度諗啊，去香港最多咧嘅邪靈咧，可能唔係除咗係拜偶像嗰啲咧，就係最多可能就係買樓啦，跟住咧甚至因為講到爭戰被捆綁嗰啲咧，係講緊乜嘢咧？就係你控制唔到嘛，你有啲嘢咧你係控制唔到嘅。跟住我喺度諗，我就喺度分享啦，可能咧其實嗰陣時啱啱拼多多興起啊。咁我就可能係有啲人咧有拼，因為我身邊有個朋友咧就係經常拼多多，日日都問：喂，你拼多多咗未啊？你拼咗未啊？好抵啊，好抵啊！跟住佢好似控制唔到，係咁買嘢，係咁買嘢。咁我可能呢個都係一個有個屬靈上面有啲爭戰啦。即係講緊屬靈爭戰咧，好真實。我亦都有個朋友同我分享就係好多時候咧，佢控制唔到啊，買嘢要去買嘢，要買嘢。即係好似一有錢咧，就一定要買啲嘢咧去滿足，唔買唔得嘅。同埋唔買咧，好似對唔住自己，因為你知道個價值就係平啊嘛。你唔買咧，就好似對唔住自己咁樣。咁所以咧，弟兄姊妹，屬靈爭戰咧係好真實，係一件所以咧，我哋需要去留意，亦都需要咧，我哋去警醒。所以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呢個題目，講到嘅。用到嘅經文就係哥林多前書1章1至9節。今日我哋生活緊喺呢個世界，呢個世代其實好精彩嘅，好多嘢俾你娛樂到你，亦都可以好忙，令到你好忙，亦都同時間呢個世界亦都好混亂，甚至乎呢個世界發展得好快。當 AI 出現，科技發展得好快，時代變得好快。而家你同啲後生仔傾偈，都要撈一撈去講緊啲乜嘢，發展得好快，資訊好快，甚至乎你生命裏邊呢個世界，你睇 IG、Thread 有好多唔同嘅價值觀都入緊喺你嘅生命裏邊。你要追求成功啦，你要享受自由啦，你要即時嘅滿足啦，甚至乎呢個世界，我哋做家長亦都會好小心，會明白其實呢個世界 YouTube 啊等等，你會一個唔覺意充滿色情，充滿暴力，甚至乎鼓勵你貪心，鼓勵你自我中心。呢啲嘅價值係入緊我哋生命裏邊。有時我哋會問一樣個問題，就係我哋喺呢個世代，我哋點樣做好一個基督徒？點樣做教會呢？喺聖經裏邊講，教會係原文意思係我哋被分別出嚟嘅一群人，並唔係一個建築物。我哋點樣可以成為耶穌口裏邊講你係光呢？你係鹽呢？今日我哋就一齊去讀呢段嘅經文。我哋係我自己撳嘅，so 好係啦，就喺呢度啦。呢一節會唔會細得滯呢？好啦，我哋1、2、3一齊讀咯。請1、2、3，請奉上帝旨意蒙召作基督耶穌使徒嘅保羅，同弟兄所提尼寫信給在哥林多上帝的教會，就是在基督耶穌裏成聖蒙召作聖徒的，以及所在各處求告我主耶穌基督之名的人。基督是他們的主，也是我們的主。願因為平安從我們的父上帝並主耶穌基督歸給你們。我常為你們感謝我的上帝，因為上帝在基督耶穌裏所賜給你們的恩惠，因為你們在他裏面凡事富足，具有各種口才、各樣知識，正如我為基督作的見證，在你們心裏得以堅固，以致你們在恩賜上一無欠缺，切切等候我們主耶穌基督的顯現。
他也必堅固你們到底，使你們在我們主耶穌基督的日子無可指責。上帝是信實的，他呼召你們好與他兒子我們的主耶穌基督共享團契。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祝我哋全是恩典，一切咧都係因着你嘅恩典，我哋喺你裏邊，我哋能夠得着富足，得着平安。求主咧你聖靈與我哋同在，俾我哋今日能夠聽得明神你嘅話語，你嘅話語成為我哋生命裏亮光，點燃我哋心裏邊能夠認識你更多，能夠更加全面，亦都反思我哋自己生命，能夠將我哋嘅生命呈獻俾你。求主祝福孩子嘅口，能夠所講嘅能夠簡單明白，讓弟兄姊妹都能夠認識到你更多。主，我哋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係啦，咁咧我哋再進入去講之前咧，我哋先了解一下哥林多呢個教會同埋嗰個城市一啲嘅少少嘅背景啦。咁咧三樣嘢好重要嘅，呢三樣嘢咧就係第一就係咧哥林多呢個地方係非常之繁榮嘅，佢同而家嘅香港咧差唔多，因為咧佢咧係一個港口嚟嘅，係啦。就係一個港口嚟嘅，係一個商業發達嘅地方。所有嘅做生意嘅人、去旅行嘅人都必定會經過哥林多。即係講緊一樣嘢，佢係一個非常之富裕嘅地方，亦都非常之熱鬧。啱啱講好多人會經過，係咪？咁即係講緊呢個地方係充滿唔同嘅文化，有好多唔同國家、唔同地方嘅人都會留咗喺嗰度，亦都講緊有唔同嘅民族，亦都有唔同嘅階級。唔同宗教背景嘅人，所以咧喺呢個城市裏邊咧係非常之多唔同嘅宗教廟宇，甚至係偶像崇拜。咁喺古代一啲嘅文獻咧有形容我要好似哥林多人咁樣去生活咧，呢句説話係意思係等於喺裏邊可以放縱生活啦，可以好自由啦，好多娛樂啦，好酗酒啦、淫亂啦。因為咧呢個城市咧好發達所以啲人咧用好多嘅錢都係堆砌去為咗滿足，為咗自己嘅享受。所以咧喺呢一個嘅城市裏邊第三樣嘢，即使喺呢一個地方，神建立咗一間教會，就係一個咁嘅城市。保羅去到呢個城市裏邊傳福音，喺裏邊咧住咗大約1年半嘅時間，建立咗教會，同呢一班人一齊生活，教導牧養佢哋。你見到我哋啱啱讀嘅嗰段嘅經文，其實就係保羅喺以弗所寫緊封信俾哥林多嘅教會嘅弟兄姊妹，因為佢當中發現咗好多嘅問題，因為呢個哥林多嘅教會裏邊好多人分黨分派，道德淪喪敗壞，甚至互相懟大家，告大家上法庭。婚姻有混亂，你見到哥林多前書亦都會講到婚姻濫用屬靈嘅恩賜，覺得邊個高啲邊個大啲。但係即使係咁樣，神咧喺呢個地方建立咗教會，而保羅亦都見到呢個班門徒有咁多問題嘅時候，但係佢第一句咧冇鬧佢哋。喂，你班人好差喎，好曳喎，做得唔係咁好喎，唔係，而係宣告你哋係神嘅教會，係蒙召作聖徒嘅。所以咧，我哋有呢個少少嘅背景，再去讀呢段經文咧。其實可能我哋平時讀到呢段經文咧，我哋會好快又飛過啦，好快咧就呢個問候嘅啫，有咩好啫？你睇封信，睇完個問候，就係直接睇內容，你講啲乜嘢㗎啦？係咪？你唔會睇好認真去睇你好啊，祝你平安啊？你會睇 email 會睇呢啲啊？唔會㗎嘛，係啦。但係咧，我哋讀聖經咧，我哋唔好漏任何一樣嘢，因為神咧就透過今日咧透過呢個問候呢段少少嘅9節嘅經文咧，俾我哋咧好大嘅提醒。好啦，咁下一個。sorry， 我撳唔到啦，係啊，得啦。好啦，第一樣嘢咧，即使咧佢喺城市裏邊，亦都同時屬於神嘅教會，係咩意思咧？喺第1至3節咧咁樣嘅，係唔得嘅，冇電啦，係好。咁咧第1至3節咧喺度講嘅，奉神嘅旨意蒙召作基督耶穌使徒嘅保羅，同佢兄弟所提嚟寫信俾在哥林多神嘅教會，就係基督耶穌裏成聖蒙召作聖徒的，以及所有在各處求告我主耶穌基督之名嘅人。係啦，咁出到啦。咁咧你見到咧 highlight 咗3句，就係
在哥林多上帝的教會，好特別喎。保羅寫信咧，特別提醒你喺哥林多裏邊嘅神嘅教會。即係今日咧，如果有人寫信俾你喺香港屯門嘅福林教會，神嘅教會咁嘅意思。咁咧呢句説話咧有兩種表達。第一方面就係教會的而且確喺哥林多呢個城市裏邊，佢冇離開過呢個城市。但係咧，佢哋亦都住喺呢一個充滿罪惡嘅城市裏邊，而呢個城市亦都好多誘惑、好多享樂嘅地方引誘住佢哋。但係同時另一方面，保羅講緊一樣嘢：呢班人，你哋係屬於神嘅教會，你哋唔係屬於呢個哥林多裏邊呢個文化、呢個世界嘅價值觀所塑造咁嘅人，你哋係屬於神佢自己。所以保羅一開始就提醒佢哋啦，佢哋所到嘅佢哋所身處嘅環境係好真實，但係你哋嘅有一個更加真實嘅身份，就係屬於上帝成聖嘅蒙召作聖徒嘅。今日我哋都一樣，你係住元朗嘅，我會講話嗰個住藍地嘅嗰個咧係啦，我係住邊度嘅。但係咧即使係咁樣，但係我哋係屬於神嘅。喺呢個香港裏邊，大家我係爸爸啦，一個爸爸我係有兩個小朋友啦。大家考咗試未啊？小朋友考咗試未啊？聽日大家都係傾下啦嘛。OK， 考完試啦，你好開心啦，係咪？父母就緊張啦，係咪？呢個世界咧，即係應該咁講，即使咧你知道我哋咧係一路成長嘅過程，我哋都被比較長大嘅，好講現實嘅。好講成績嘅，就算出咗嚟做嘢，你好講你嘅業績，你好講你自己有冇實力。你揀一個老師，你都要睇嗰個人有冇實力。喺好多嘅比較裏邊，即使你去咁同自己講，哇，唔好咁大壓力啦，唔好咁大壓力啦。但係咧，毫無疑問，你都會無啦啦會催谷，溫咗書未啊？你溫咗書未啊？你肯溫書未啊？呢啲嘅你都會着緊咗佢啲嘅成績。呢個香港好現實，好講利益，好講表現。但係神話，即使係咁，你係屬於神嘅，你係屬於神嘅。所以當我哋喺公司、喺學校、喺我哋 social media 或者喺我哋家長群裏邊，點解會講家長群呢？因為我好經歷過，就係1年班嘅時候，我個仔1年班嘅時候，有個家長走埋嚟，即係升小二前。走嚟同我講：唉，你個仔升咩班啊？咁啊，升2年班就開始分精英班同埋唔係精英班噶嘛。咁啊，我個仔咧升精英班啊，不過係最尾，我都好想去最你個仔嗰班啊。點認啊，大佬？但係佢好認真咁同我講嘢喎。跟住，係啊，咁你同老師傾下咯。你自己同老師傾下咯，我寧願佢喺最差嗰班考第一，都唔要喺精英班考第尾啊！咁樣同我講喎，咁你想我點應你咧？但係弟兄姊妹，我哋嘅心要企得穩，我哋要知道我哋屬於邊個。所以咧，面對一啲世界一啲嘅經驗、一啲嘅價值係咁塑造你嘅時候，我哋要記得我哋係屬神嘅子民。同樣，保羅亦都鼓勵班哥林多嘅教會嘅人，都係無論呢個世界哥林多嘅地方嘅環境不斷同你講，你只要成功乜都得㗎啦，你只要開心乜嘢都做得㗎啦，錢就係你最大嘅安全感，都要記得你係屬於上帝嘅子民。保羅話喺基督耶穌裏邊成聖蒙召作聖徒，成聖同聖徒喺原文裏邊嘅字根係一樣，都係講緊被分別出嚟嘅一班人，屬於神嘅一班人。成聖唔係講緊一樣嘢，你係已經完美一個咧做得好好，而係話俾你聽，神已經將你分別咗出嚟，你係同呢個世界與別不同嘅，你係唔同嘅，你係唔會有呢個世界嘅文化，而係你應該活出基督嘅文化，你係屬於上帝。所以聖徒唔係一班特別叻、特別一班精英受到高等教育嘅人，而係一班被神呼召、願意跟隨基督嘅門徒。弟兄姊妹，或者你會覺得自己好軟弱，我會犯罪，我會跌倒，但係聖經話俾我哋聽，義人雖7次跌倒，但係仍必興起。
但係保羅亦都喺度講緊，基督已經俾咗一個新嘅身份，我哋係聖徒啊，唔係你做得好好先有呢個身份，而係你本身就係聖徒，因為你被召、被神揀選，你信主嗰一刻，你又能夠有機會信耶穌，係因為恩典。而你信咗嗰一刻，你已經被分別為聖，被分別出嚟，係神所揀選、被呼召出嚟嘅人。講到呢度，我哋要問啦，既然我哋係神嘅教會，係神嘅聖徒，咁神喺我哋生命裏邊要做啲乜呢？就係第二日，我哋要學習，就係我哋係被恩典呼召出嚟嘅。今年我哋教會係一個要經歷恩典嘅一年，我哋要去學習經歷嘅恩典，所以我哋被呼召都係因為神嘅恩典。喺度咧，呢段經文咁樣，我哋接住第4至第7節咁樣講。我常為你們感謝我的上帝啊，因為上帝喺基督耶穌裏所賜俾你哋嘅恩惠，因為你哋喺裏邊凡事富足，具有各種口才、各樣知識。正如我為基督作見證，喺你心裏邊得以堅固，以致你們係因為上因此上一無所缺，切切等候我哋主耶穌基督嘅顯現。好特別啊！嗱，哥林多教會啱啱講過少少咧，就係佢哋裏邊分黨分派啦，又互相懟大家，告大家上法庭啦，又啲婚姻亂晒龍啦，跟住對愛嘅嘢冇晒啦。啱啱咧敬拜嘅時候，又領受咗一節嘅經文，就係佢哋高舉好多嘅屬靈嘅恩賜，做好多嘅服侍，但係冇咗愛喺裏邊啦。咁啊好多等等嘅問題，但係咧保羅劈頭第一句就係：我常為你們感謝我的上帝。當你遇到好多嘅問題，當我哋遇到身邊我哋見到好多嘅問題嘅時候，我哋有冇為嗰啲人感謝神呢？你有冇你知道你嘅我啲仔女，其實咧我仔女咧一年班嘅時候，我仔啊一年班嘅成績好差，因為佢唔識啊嘛，全部都唔識，淨係識英文啦。OK， 好叻啦，咁啊得啦，讚翻你先。你喺度聽好大壓力啊 ！OK， 係又講嘢要小心啲啊嘛。講咩啊？係啦，佢成績好差。咁咧，我一開頭咧面對嗰啲考試，我自己都好緊張噶，自己咧都會好擔心啦。跟住係因為我另外又係擔心我老婆點諗啦。咁啊，媽媽應該會緊張啲嘅，再緊張幾倍嘅應該係。咁我又要諗我點樣應付我太太啦，又要點樣其實最難咧係點樣同小朋友一齊面對佢最後出嚟嘅成績，點樣去面對佢嘅成績？因為我哋嘅情緒、我哋嘅感受，佢會好直接 get 得到，而會影響咗佢對學習嘅興趣，係嘛？所以咧。我喺裏邊咧好多咁，所以咧到佢第一次嘅考試，雖然唔計排名，咁都會有分數噶嘛。我見到咧佢中文，因為佢唔識字，唔係好認到字啊。炒晒幾分嘅啫，10幾分啦。跟住我就第一句我見到佢就感謝主，我哋要感謝神啊！你有10幾分啊，好開心啊！翻去同媽咪講。係啊，同媽咪講，我哋有咩爹哋頂咁。係啊，我老婆都好緊張啊，死啦！因為我個仔細個咧，應該疫情前啊，有判斷話要去上言語治療嘅，點知一言語治療就疫情啊，就去唔到啦。咁所以咧，由細到大咧，我老婆由佢2歲就驚佢唔識講嘢，到佢唔驚佢唔識行，驚佢行得唔好，但係乜都驚一餐啦。咁所以咧。好感謝神，我哋一路嘅祈求啦、改變啦，我哋學習去將呢啲嘅問題、好多嘅問題發自內心去感謝神，但係需要操練，需要喺個過程裏邊不斷嘅去禱告。我為你感謝神，咁啊感恩佢升到2年班，佢開始有啲合格，喺啲評估裏邊有合格到喎。你諗下，1年班讀卷噶嘛，佢都唔合格啦。咁啊，而家去到2年班又合格到，咁咪 OK 咯，咁樣係啦。所以咧，今日弟兄姊妹，我哋要去感謝我哋嘅神啊。咁啊，保羅喺度講啊，講翻哥林多教會就係點解保羅可以感謝？係因為佢嘅眼光並唔係放喺人嘅成績或者去做到實際嘅幾叻，而係去將
嘅焦點，佢嘅眼光放喺神在基督裏所賜嘅恩典上邊。係咩意思啊？你細心再去閱讀呢一9節嘅經文裏邊，有一句說話係不斷重複緊出現，就係在基督耶穌裏，每一節都會出現一次。保羅不斷提醒我哋一樣嘢，咩係神嘅恩典啊？而係我哋而家所得到嘅錢，我哋嘅家庭，我哋有我哋嘅仔女，我哋能夠做父母，我哋能夠喺呢間公司做嘢，我能夠讀到呢科呢個學位，全部都係基督耶穌裏邊所賜嘅恩典。我哋嘅源頭喺耶穌基督裏邊，所以我哋我同我太太一路嘅禱告，同我勸唔係鼓勵我太太，同我太太一齊禱告，就係我哋嘅仔女係基督所賜嘅兒子女兒，係屬於耶穌基督，係上帝嘅恩典。冇上帝嘅恩典，佢冇辦法出世，冇辦法喺呢一度可以讀書。所以今日保羅亦都喺哥林多嘅教會裏邊，去見到呢班哥林多嘅人，佢哋係能夠信主，係因為上帝嘅恩典。佢不斷提醒佢哋，你哋喺基督裏邊係凡事富足嘅，喺屬靈生命上面，喺恩典上面，神已經賜咗好多俾你哋。亦都提醒哥林多嘅教會話，你哋有口才、有知識、有呢啲嘅裝備，能夠可以明白福音，可以宣講真理，係因為神從來冇吝嗇過所俾你嘅。哥林多係一個希臘文化嘅地方，係非常之重視知識、哲學嘅地方，所以咧佢特別提到口才同知識，所以咧以致你哋喺恩賜上面冇一樣嘢不及人哋，亦都係講緊神已經賜咗各式各樣嘅屬靈恩賜喺你哋當中，彼此係要服侍，彼此嘅建立。就算哥林多教會咧幾咁混亂，保羅仍然好肯定咁樣講，你哋係被恩典充滿嘅一群人。佢睇到嘅唔係一個問題，而係神已經開始喺佢哋生命裏邊當中工作。咩叫感謝感恩啊？就係我哋要選擇相信神喺佢哋生命裏邊工作。今日我哋睇下我哋自己教會啊，有陣時我哋好容易只係見到教會嘅問題。牧師唔可靠啦，邊個唔可靠啦？邊個好自私啦？邊個成日遲到啦？邊個屬靈生命裏邊咧好膚淺啊？我唔想同佢傾偈啊！但係保羅話俾我哋聽，我哋有另外一種角度去睇教會，睇弟兄姊妹。教會唔係建築物，係咪？係弟兄姊妹，就係我哋要先問神，我哋先為佢感謝神，神已經喺佢身上做緊啲咩工作。我都係學習緊，我都係一個好睇問題嘅人，我都成日都會私底下沉怨嗰啲人咁噶，點解咁噶？但係咧今年咧神咧提醒我，聖靈咧不斷提醒我學習呢一個功課，就係我講完呢啲嘅問題，嗰啲人嘅唔好，我都要為佢祈禱，唔好只係得個怨。保羅都見到佢哋好多嘅問題，我哋今年咧神教我，就係我要學識點樣為當事人或者當時嘅事嗰啲問題去禱告，求神親自去介入，去相信神已經喺佢哋身上做緊啲工作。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可唔可以一齊去學習，用恩典嘅眼光去睇弟兄姊妹，亦都睇我哋嘅教會？你可唔可以為你身邊嘅弟兄姊妹感恩？或者我哋係從未夠成熟嘅，但係神已經俾咗恩賜我哋，或者我哋喺關懷、喺服侍、喺禱告、喺教導、喺接待上面，我哋一齊去付出，一齊去擺上。同樣，我哋自己亦都可唔可以試下為自己去感恩？你唔係乜都冇㗎，神已經將佢按住佢嘅心意，放咗一啲恩賜喺你生命裏邊，只可能你仲未去發掘，仲未好好咁用。呢一段提醒我哋係被恩典呼召嘅聖徒，唔係靠自己努力去修煉而得着嘅，係全是恩典。所以我哋唔應該驕傲，亦都唔需要自卑，而係我哋亦都唔需要去比較，而係我哋要一齊去學習。我都唔係一個好叻講道嘅人，我都係去學習。多謝我哋去試下學習祈禱啊！主啊，多謝你俾恩典我，求你幫我用翻呢啲嘅恩賜，呢啲嘅 talent 去榮耀翻你，建立神嘅教會。咁當我哋知道我哋有恩典、有恩賜之後，我哋下一個問題就要問啦：我哋點樣繼續生活落去呢？
我哋係咪只係正啊，有恩典咪乜都唔使做咯，enjoy 咪得咯？咁我哋定係抑或其實有一個好終極嘅方向咧？第三啦，就我哋要以終為始咁去生活，因為神係信實嘅。第7節至到第9節，以致你們在恩典上、恩賜上一無所缺，切切等候我哋主耶穌基督嘅顯現，佢必堅固你們到底。我讀啲使你哋喺主耶穌基督嘅日子無可指責，上帝是信實的。好，講到呢度，我個仔咧有一首屋企成日唱一首歌㗎，好中意呢首歌，成日都要我點呢首歌俾佢嘅，叫做 Jesus is coming back。係啦。Jesus is coming back， 係啊，成首歌就係 Jesus is coming back， 係啊，我淨係記得呢個歌詞啦，咁佢可以唱晒成首，咁就不斷強調個歌詞嘅內容就係講耶穌就係翻嚟啦，耶穌就係翻嚟啦，我哋要把握呢個機會，我哋把握呢個機會要去宣揚呢個好消息俾人。因為呢首歌咧創作嘅時間係疫情嘅時間嚟嘅，咁所以咧佢哋就作咗呢一首歌，而呢首歌好輕快啦，好舒服啦，唔介紹咁多啦。咁總之講緊一樣嘢，呢段經文就係講緊保羅話，你有呢啲嘅恩賜係有一個目的嘅，神俾呢啲恩賜你，呢啲嘅恩典係為咗等候主耶穌基督再翻嚟嘅日子。即係講緊一樣嘢，弟兄姊妹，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要有一個覺醒啊，耶穌就嚟翻嚟。我哋要活得耶穌就嚟翻嚟，有呢種嘅迫切性。我哋唔好忘記耶穌，我哋以為耶穌唔會翻嚟啦。我哋耶穌都自己有個比喻啊，我翻嚟嘅日子就好似一個賊嚟到偷你嘢一樣，你唔會知道咩時間，我用咩方法翻嚟，我係點樣翻嚟，我點樣嚟，突然之間下一秒就可能嚟。所以弟兄姊妹，我哋要記住耶穌係會翻緊嚟啦。保羅喺度亦都提醒哥林多教會，你哋恩賜上面唔缺乏咩？係啊，因為你係為咗建立神嘅教會，預備耶穌基督翻嚟嘅一日而存在嘅。教會係為咗耶穌基督再翻嚟而存在。如果當你知道人生係有一個終點，你會知道有一日你要見耶穌基督嘅。我哋要向主交代你點樣用你嘅時間、你嘅錢、你嘅身體，甚至佢俾你嘅恩賜，你而家嘅選擇就會好唔同。你就唔會只係即刻覺得好舒服，只係滿足自己，或者我要即刻嘅開心，而係你會喺呢個選擇裏邊問心：耶穌再翻嚟嘅時候，我會唔會係一個無可指責嘅人呢？咁但係當保羅講到呢樣嘢，唔係講緊喂，你哋要自己靠自己堅持啊，唔係。保羅咧喺度亦都補充咗一句，你見橙色嗰度就係、是、他也必堅固你們到底。呢、這個他係講緊耶穌基督，耶穌基督係會親自保底，佢會幫助你。你唔係靠住自己，我要死忍啊，忍住，唔係，而係我哋需要喺再翻一次翻去耶穌基督裏邊，我哋先能夠義人雖7次跌倒，仍必興起。我哋先至能夠喺主耶穌基督面前做到無可指責。呢個無可指責唔係要你做到好完美，而係講緊一樣嘢，你係屬於上帝，你係由基督所拯救同埋保守嘅。跟住落嚟咧，保羅亦都落咗一個總結，就係神係信實嘅。喺哥林多咁教會裏邊咁混亂，喺咁多試探、咁多問題嘅環境底下咧，最可靠嘅並唔係人，而係神嘅信實。神唔會中途放棄佢自己嘅教會，神唔會放棄你，佢唔會話喂，你太麻煩啦，我唔要你啦。可能我哋做父母就會講呢啲啦，好攰啊，唔好嘈啦，係啊，俾我靜下。上帝唔會，相反佢會繼續透過佢話語，透過佢聖靈，透過弟兄姊妹佢嘅群體，去互相嘅勸勉、互相嘅鼓勵，令教會更加成熟。所以幫我拍下你隔離嗰個，我需要你。既然神咧咁信實對佢嘅百姓咧，我哋對教會、對弟兄姊妹都應該學上帝一樣咁信實。當你見到教會有好多嘅問題，見到教會有好多嘅軟弱，你見到呢啲嘅問題發生嘅時候，你覺得有啲解決辦法，你可以選擇做一個旁觀者，你可以冷旁觀嘅，袖手旁觀都得。
甚至你可以批評，可以放棄，但係亦都可以選擇去咁樣禱告。主啊，既然你都冇放棄我哋，我都唔想放棄。求你用我嘅禱告，用我嘅服侍，用你俾我嘅恩賜，用我嘅忍耐，一齊去建立你嘅教會。同時間，神嘅信實亦都帶出咗一個好重要嘅嘢，同你嚟講好重要。係啊，前面嗰啲你唔記得咗，翻去聽或者你唔聽都得噶。但係呢樣嘢好重要啊，係啦，呢個好重要就係呢個神嘅信實講一樣嘢，冇一個人係冇得救噶。同你嚟講，冇一個人係冇得救噶。喺人嘅眼光，哥林多嘅教會，哥林多呢一個城市係一個罪惡之城，係咪？但係神偏偏就喺罪惡之城建立咗教會，呼召人悔改，向整個城市作耶穌基督嘅見證。今日你身邊可能都有啲人，你會覺得佢一世都唔會返教會㗎喇。但係聖經一直提醒緊我哋，福音就係專向人覺得最冇可能嘅人傳開。兩個例子，第一，我哋嘅朱碧山傳道，佢讀書嘅時候，佢嘅學校我唔知有冇人返教會啦，可能好少，因為嗰間都唔係宗教學校。喺最冇可能返教會嘅佢，因為網上一句説話，一個邀請，因為網上識朋友就返咗教會啦，就今日成為咗一個傳道人。第二個例子就係我哋創會牧師 Sam 叔，佢係一個戒毒、一個吸毒者過來人。我好記得佢分享一個故事，就係當佢喺戒毒中心出返嚟，佢攞住20蚊，諗緊呢個人生究竟可以點樣做嘅時候，佢用咗10蚊走去算命喺油麻地。我大概個價錢係咁啦，再問翻句係就係總之佢用剩翻嗰啲錢攞10蚊去算命，算命佬就同佢講：你印堂發黑定知啦，你做啲你要死噶啦，你再唔做啲嘢你會死啦嗰啲啦，係咪？通常都講過咋。跟住佢好灰心，聽完好灰心，覺得人生毫無盼望，佢令剩低嗰10蚊懟埋佢，買毒品懟埋佢。當佢覺得人生冇得救嘅時候，神將佢帶到去福音戒毒，去遇到一個牧師，去愛佢、接納佢，去讓佢感受到基督嘅愛，去信主，去返油麻地，去跌倒嘅地方建立油麻地福臨教會，然後差派佢嘅門徒喺屯門、喺觀塘建立福臨教會。所以今日我哋要學習以終為始，係因為知道耶穌返嚟嘅日子越嚟近嘅時候，我哋唔可以輕視我哋身邊嘅每一個朋友。我哋覺得佢冇可能返教會㗎喇，我哋可能甚至乎因為呢種冇可能，我哋停止咗邀請。亦都要相信神會喺嗰啲你覺得最冇可能嘅人身上會作工。當你為佢祈禱嘅時候，我想你望下周圍嘅空位、空凳啦。呢度每一張嘅空凳係代表緊嚟緊會有一個佢哋都會被福音改變嘅生命嘅故事喺度，坐喺度。最後總結好快3點。第一，文化喺我哋喺呢啲文化潮流衝擊底下咧，我哋要記住我哋自己嘅真實嘅身份。無論你係咩嘢，而家係咩嘢人生嘅階段，呢個世界不斷俾緊一啲疲勞轟炸你嘅，轟炸緊好多嘅價值觀俾你，可能係唔屬於神嘅，甚至乎好多時候會令到你有一個諗法就係，大家都係咁做噶啦，冇咩問題啊！呢啲嘅時候你要記住你真實嘅身份，你係教會嘅一份子，你係屬於神，你喺基督裏邊係蒙召作聖徒嘅。你可以求主幫我哋喺職場、喺學校、喺社交媒體，透過我哋嘅選擇、我哋嘅態度所講嘅每一句說話，都能夠活出唔同嘅文化同價值，係俾人見得到我哋原來呢個世界係有另外一種方式嘅，係屬於神嘅方法。第二，學習用恩典嘅眼光面對教會嘅問題。當你見到教會有好多好多問題嘅時候，我哋學習保羅咁樣先為教會感恩，或者你可以由一個具體嘅行動開始，
喺今個禮拜至少為一個弟兄姊妹或者新朋友啦去禱告，求神俾你見到神想喺對方身上做啲乜嘢，然後試下用一句説話，感謝嘅説話又得，肯定嘅説話又得，欣賞嘅説話又得，同佢講一句説話，send message 都得嘅，錄音都得嘅，係啊。第三就係相信神仍然可以反轉生命喺一啲未信主嘅人身上。你諗一諗啊，生命入邊有冇一個人你覺得佢係唔會或者冇可能信主啊？可能係你嘅屋企人、同事、同學，甚至離開咗教會好耐嘅弟兄姊妹。呢一年我都係好努力，係為呢一方面去禱告，為着一啲好耐冇返教會一齊成長長大嘅弟兄姊妹去到禱告，同埋嘗試接觸佢哋。今日多唔多教會俾我哋睇到一個好清晰嘅畫面，就係喺一個罪惡之城嘅地方，神仍然呼召一班人出嚟成為佢嘅教會。今日就係我哋，求主幫助我哋恢復福音對福音嘅信心。福音本是上帝嘅大能，係能夠救一切相信嘅人。叫我哋唔好再用可唔可能去量度其他人，量度神做唔做到嘢，而係選擇神係信實的嚟期待神嘅作為，一定可以做得到。只要你願意去為嗰啲未信主嘅人去禱告，好唔好？我哋一齊起立，我哋一齊去回應。